喂，大家好啊！咁喺呢個 video 呢，咁其實我會教大家點樣去寫少少嘅 program 嘅。咁小弟其實就寫 program 都唔係好叻嘅啫，即係可能學過下啦。咁我見廣東話版就好似冇乜寫過教大家點樣去寫程式，但係我又見有好似好多人想學，咁所以我都想試下寫啦。咁可能試下教啦，咁可能會教錯或者教得唔好咁樣。但係我諗都足夠令一啲想寫程式嘅人入下門嘅。咁今次我會用啲咩嘢嘅語言去教大家呢？就 JavaScript 啦。點解要揀呢個呢？一來就唔使裝太多嘅軟件要去 run 呢個 program。咁二來你大家只有 browser 咁就可以好容易就比較親民啲，比較容易啲去學啦。三來就係佢本身係一種 script 嘅語言嘅話，其實就冇 C 加加或者 C 啊嗰啲Java 啊物件導向嘅嘢啊，同埋即係一啲關於 pointer 啊記憶體嘅嘢啊，呢啲就比較對初學者嚟講會成日問啊咩嚟㗎，咁樣會令到佢哋學寫 program 嘅時候呢就失焦啦，就好難真係領會到究竟寫程式究竟即係你會變咗嘥咗好多時間學個語法，但係都寫唔到啲程式出嚟。咁 JavaScript 就可以好快咁樣去寫到啲程式，比較有滿足感啲啦。咁喺呢度要提一提翻，咁 JavaScript 呢，好多人都誤會㗎。Java 同 JavaScript 呢，其實係兩樣嘢嚟嘅。咁其實 JavaScript 原先個名唔係叫 JavaScript 嘅，以前係有另一個名，我都唔好記得啦。咁其實 JavaScript 係 ECMA script 嘅一種語言嚟嘅。ECMA script 其實係一種標準啦。ECMA 咁你去翻維基，你會 check 到有好多種嘅語言都係隸屬於 ECMA script 嘅。咁其實佢係最初嘅時係由一間公司叫 Netscape。嗰陣時只有 Netscape 同埋 Internet Explorer IE 啦，呢兩間公司死對頭啦，就做瀏覽器嘅，即係呢個都係瀏覽器之一嚟嘅。咁係呢間公司去開發一套語言係 JavaScript 嘅前身，然後之後就慢慢演化成依家 JavaScript。咁其實 JavaScript 呢，同 Java 係毫無關係嘅。頂晒籠就係改名嘅時候令大家覺得親民啲咁解，所以先叫 JavaScript。咁係當年新公司有去收購，你唔知點啦。咁總之要講嘅 point 就係佢哋兩個係完全唔同，即使佢哋啲 syntax 呢，語法上呢係有少少類近，但係寫起上嚟差好遠，同埋個概念都差好遠嘅。咁所以千祈唔好搞錯啦，JavaScript 同 Java 係唔一樣嘅。JavaScript 係 JavaScript。咁好啦，咁喺我哋依家開始之前呢，先寫一個每個人學寫 program 之前都會第一個寫嘅 program，好似約定俗成咁，我都唔知點解。咁好啦，依家開始啦。OK。咁其實喺我哋寫 JavaScript 之前呢，都要學少少嘅 HTML 曲嘅。如果唔知嘅話，唔識嘅話，你可以去我另一個 video 嗰度再睇下 HTML 嘅教學啦。好啦，咁 JavaScript testing page。咁啊，依家我哋啲 script 呢 JavaScript 主要會打喺 body 入面嘅。咁首先我哋呢要打呢一句 script language equal to JavaScript， 跟住刪咗佢，跟住再整多一個。究竟呢個咩嚟嘅呢？其實應該都唔難明嘅，英文嚟嘅啫。咁就係首先我哋要宣告翻咩叫宣告呢？即係我哋話俾呢部電腦聽，我哋依家可以開始寫一個語言叫 JavaScript 啦，話俾個 browser 聽，唔係 browser，sorry， 直譯器聽，我哋要寫 JavaScript 啦。咁喺呢兩個 tag
呢啲我哋叫 tag 之間呢打嘅嘢呢，都會係 JavaScript。咁就 for 電腦嘅直譯器 JavaScript 直譯器去解呢個啦。咁如果你打啲 JavaScript 打咗出去嘅時候，佢係會當 HTML code 定唔知點樣，即係你唔會打到你想要嘅嘢啦。咁所以依家我哋喺入面打 code 啦。咁其實可以寫下 alert 啦。呢個係咩嚟？我陣間再講。sorry。然後我哋又打 Hello World， 每個人都學噶啦，我唔明點解。咁我哋先溫一次睇下究竟會有啲咩睇先。咁首先我哋要撳 File Save As， 去翻你想 save 低嘅 folder 或者係 desktop 啦，我 save 喺，咁就叫 test.doc， 冇啦，叫做 lesson1.htm 或 HTML 都得嘅。咁係咩嚟？你去翻我 HTML 個 video tutorial 嗰度揾翻啦。之後我哋開翻呢個，你就見到JavaScript alert 咗 Hello World 出嚟，就有個 prompt 彈咗出嚟，就係嗰啲以前好乞人憎嘅 JavaScript 咧，去到個網站跟住不斷咁彈咁撳嘅撳唔晒嘅。咁究竟我哋頭先做咗啲咩呢？就係首先我哋揀咗我哋要寫嘅語言啦，然後即係入面寫 JavaScript 啦。alert 其實呢係一個 function 嚟嘅，咁你會接觸到一個新嘅概念叫 function 啦。大家聽住啦，係 function。中文其實叫函數，個函字我唔係好記得點打啦，函數啦嚇。咁其實係咩嚟呢？又名中文又名方法，英文又名 method。應該咁講，譬如話，其實喺呢段曲入面呢 JavaScript 呢套語言呢，點解我哋要講我哋要 JavaScript 呢？就係因為除咗話俾自己聽，我哋依家要寫 JavaScript 可以認得出嚟 JavaScript 之外，咁我哋亦都係用緊 JavaScript 嘅時候，我哋先至可以用佢嘅 function 方法。咁喺 JavaScript 入面，其實佢背後提供咗好多嘅呢啲叫嘅方法。咁究竟咩？你肯定拗晒頭。其實好簡單嘅啫。呢個方法為咗咩呢？ Alert 英文係咩呢？即係警告啦，警告一個叫 Hello World 嘅字樣，就係頭先啱啱嗰個視窗啦。呢個叫警告視窗啦。咁所以呢個方法係我嚟 Alert 呢係指緊要彈呢個 prompt 出嚟。假使如果我喺入面唔打嘢嘅，再 load 一次入面冇嘢嘅，即係佢只係提供一個方法。咁喺每一個方法入面呢，通常佢哋都係咁嘅樣嘅。譬如 alert， 你去翻一啲程式嚟 PHP 嘅 menu 咧，去翻官方網站，我唔知 JavaScript 有冇，應該有嘅。你去睇以後嘅程式書咧，佢哋都會咁嘅。逢係方法嘅嘢，佢哋都會整個小括號喺後面嘅。咁係咩嚟嘅呢？其實只不過係入面我係俾你提供即係寫參數嘅地方，而喺呢個 alert 入面嘅參數就係 Hello World 啦，頭先嘅。咁點解要有雙引號呢？而唔係單引號，唔係星號咁樣？嗰啲係語言嘅規例啦。咁喺 JavaScript 嚟講就用雙引號跨住嘅就係一個字串。咁你又會咩叫字串呢？你又會 out 頭啦。字串就係 string。咁其實係顧名思義，字串就係一串字咯。呢啲叫字串啦。如果係得一隻字嘅，呢啲我哋叫 character 字母啦。但係 JavaScript 因為我哋佢係屬於一種叫動態語言，咁你就唔需要自己去宣告呢啲字串。如果你係 C++ 或者 Java 嗰啲，你依家去寫嗰啲，你係要需要自己去定義究竟你要寫嘅係字串啦，定係數字定點嘅。咁呢啲你未寫過，咁你可能唔知我講咩，但係你可能唔需要理啦。但係我呢度要講講，萬一你
你下次寫嘅時候你就會明啦。咁所以喺雙引號入面就係一個字串啦。如果你唔打雙引號嘅話，佢會點呢？JavaScript 係比較鬆散啲嘅個 grammar 結構，即係語法結構上，咁所以佢都唔會話出唔到嘅。咁我即管試試啦。咁係唔得嘅，咁可能每個 browser 唔一樣啦。你試下用 IE 嘅話，可能會好啲，因為 JavaScript 喺唔同嘅 browser 係會有唔同嘅譯法，咁譯出嚟可能有啲嚴謹啲，有啲冇咁嚴謹。即管用 IE 又睇下點啦。都係唔得啦，咁可能而家係唔俾噶啦，即係你一定要加雙引號。如果你打字串，咁呢個就係 alert 嘅用法。咁臨尾個分號 semicolon 係咩嚟嘅呢？其實就好似英文嘅句子一個句號咁樣 stop 咗佢。如果我唔打呢個嘅，我下你再打 alert 嘅，咁佢就電腦要點睇呢？就會將呢一句同下一句黐埋咗嚟睇，咁佢梗係唔明啦，唔明我就點樣鬧你咯，就會警告你啊。但係因為呢個係 JavaScript 呢，就喺網頁上面佢就唔會警告你嘅。以前 IE 可能都會彈出嚟啲，會鬧你，但係依家為咗 user friendly 嘅關係，你係上網嘅使用者，你唔會想睇到一啲關於 program 啊要 debug 嘅資訊㗎，咁所以佢唔會彈出嚟。咁你係可以自己開翻。但係一般情況下我都唔會，我都係靠自己去揾嘅，因為寫得多係自然會知你自己錯喺邊。咁所以係啦，咁就係當你打落嗰個分號，咁就成個 program 就會 crash 咗㗎啦。咁所以依家翻上嚟一定要打分號，記住每一句呢一句叫 statement 就一定打分號。咁順便一提就係呢 tag 之間嗰個區域呢，呢紮區域我哋都有個名叫做 block 嘅區域啦。咁下次講嘅時候就要記得啦。咁好啦，而家就咁樣再溫多次講解完，就係彈個 hello world 出嚟。咁你就已經踏上咗 programmer 嘅第一步啦。